好，清水灣大澳門搭咗91號，今日咧就係去呢個龍蝦灣睇石刻，再加上 Q 多四個標啦，最少希望得嘅話上埋呢個釣魚翁 Q 多兩個標。好，今日會沿住呢個清水灣道一個逆時針行啊，咁啊大部分都係山徑上面或者一啲大路上面啦，應該所以都唔會好困難。第一個標應該係附近啊，嚟到呢度冇幾遠就喺呢度，需要呢度入去，應該係呢個附近嚟嘅。好啦，呢個標就係呢一度，哇，好多蜘蛛。喺啲霧後邊啊。好，頭先嗰個係4012.06啊，跟住而家去嗰個郊野公園入邊嗰個係靚標啊。好，而家入去嗰個最端前面少少有個標，靚標，跟住行呢個龍蝦灣郊遊徑嘅。好啦，就係前面嗰個靚亭隔離嗰個靚標。哇！呢度咁多廁所，哦，頭先嗰個唔係廁所，嗰個係新聞處。呢個就係4011.06，有寫到呢個靚仔。清水灣高爾夫球俱樂部入邊都好似有2個標，但要有會員先入到去。釣魚翁如果一陣間完成咗，係啦，而家就要扮過去後邊 Q 多2-3個標，跟住去呢個龍蝦灣，跟住落翻嚟呢，過翻嚟呢度，去翻頭先個起點，大澳門啊，跟住再上呢個釣魚翁，上完釣魚翁再 Q 咗個標就可以去將軍澳啦。好，今日就大概係咁啦。好，而家上呢個郊遊徑，大概用咗半個鐘。行咗2 K 到啦，而家去揾嗰條頭先嗰個郊遊徑。呢個龍蝦灣郊遊徑，大坑墩我而家係大嶺洞一個標，呢度263一個標，跟住去龍蝦灣石刻。上返去，再上呢個釣魚翁，跟住再去個類似呢個標啊。最後好啦，就咁啦，唔講咁多。到一開始啦，睇落幾金。呢個一直上到嚟200零，嚟到呢個絲帶粉紅色嘅，呢個咧就係上去260嗰度，若隱若現啊！食幾先？由呢度成日都唔夠300米、200米到，但係好多蜘蛛啊！好，超多蜘蛛啊！
行咗呢個石呢度，應該係哦，見到啦，就喺呢個前面。就好似呢啲蜘蛛啊，睇唔睇到？好大隻，2寸長，好多。50點12啊，唔係幾多.03，唔記得咗，寫翻出嚟263，個高度係最高點，大約最高點。休息一陣先。哇，好多蜘蛛網啊，成個遮都係啊。咁啊，最好帶把遮啦，可以抹走啲蜘蛛絲。好熱啊！出晒汁，成身汗啊！又曬，嚟到呢度54分鐘啊！扮過去，叫埋最高嗰個標，跟住就落去龍蝦灣。上面就係大嶺洞啊，嗰個標605啊，好熱。行咗一陣都熱死嘅啫。大嶺洞605休息，繼續去呢個龍蝦灣方向行，而家係向落嘅啫，所以正好多。咁如果行山咧，雖然200幾米，但係如果咁即係而家個天氣咁熱咧，就小心啲啦，即係好容易引發呢個其他病啊，熱衰竭啊，甚至中暑啊，或者心臟病。所以盡量都係秋天啊，天氣合適嘅時候先嚟啦。好，下低就係綠蛋洲同埋呢個龍蝦灣，幾靚，空雲變色。睇嚟個大驟雨就快嚟到，都好嘅，希望唔好行雷啊，落雨就算啦。哇！即刻溫度降咗，講10度都有啦，喺度涼快幾多，又有風，即係有啲雷聲，哇！正好多，而家呢個就好舒服啦。好，就由呢度落嚟，跟住而家去埋嗰個龍蝦灣石刻，再挑埋另一個標，再睇下行唔行埋呢個釣魚翁先。呢個龍蝦灣有個命案，好似係2宗命案喺呢度發生過。好，石刻先由呢度嚟70米。好，呢個龍蝦灣石刻啊，呢個滘西灣黑角石，呢2個應該都去過啊。大浪灣去過未咧？都唔記得咗添。呢度最感覺係好似最渣喎，好似個紋路都唔係好清晰。好啊，嚟呢度大概有一個瞓低咗嘅養車處，應該由呢度上入去咧，就有個657嘅標高柱，我上去。
去睇翻導航先。類似咁嘅，都有隱約見到條路嘅，其實有啲好舊嘅絲帶啦。啲路咧就俾啲草遮住咗，但係都條路都仲喺度嘅，其實都見到嘅。我要踎低啲睇到先睇到。見到657，落雨所以成條褲濕晒。好靚喎，都新淨。冇經歷過任何嘢，簡直係。好，行咗2個鐘36分鐘到，去返原始點。我要睇下呢個士多冇嘢食先，好似閂咗添，我去查。好，喺呢個士多後邊呢度有條路，咁上呢個釣魚翁，上去啦。上到嚟呢個分叉路，喺呢度上嚟嘅，單車徑就係隔離，跟住咧就係上呢度啦。呢個就係可以去呢個釣魚翁。好，釣魚翁，將軍澳9K 由開始到而家，用咗3個鐘頭23分鐘。好彩落雨冇咁曬，熱死我！第6個標，最後2個。好，大廟就係呢個3.5K 孟公屋。頭先由呢度落嚟啦，去孟公屋呢個方向 Q 埋個04嗰個標。嚟到呢度分叉路，就顯示係行呢度嘅。呢條路咧，頭先沿住喺下低，又有2條添。行上面啦，我諗都係同一條嚟嘅。係咯，應該沿住山行，都係落返去。上面呢條路好似偏離咗。應該行呢條。我行咗好耐，其實喺呢個方向，終於喺呢度見到有一個，因為好密啦，入唔到去，係睇嚟應該係得呢一頭入到去。照入啦！好近嘅啫。近到。好。濕得就閂唔到啫。好，因為個電話濕咗水喺熒光幕太多點，所以干擾咗呢個錄影啊，好難控制啊。咁要
休息一陣，摷翻一張紙巾抹乾佢先可以有得運作。咁啊，而家行呢條，行咗落去再揾埋最後個標，希望揾到啦。嗰個標咧唔係睇唔到有路，可以去到，可能要唔知點樣先可以去到。呢度行過去嗰個 HK 井咁過癮，睇咗出嚟。頭先嗰個有個 manhole 定乜嘅嘢，應該唔係路啊，下低我行翻呢條路啊，真係呢個似啲路。最終擒到呢個去水道，沿住樓梯慢慢行落去啦。行啲乾淨嘅地方啦，呢啲啊冇人行啦。行嗰啲而家類似呢啲啊冇乜枯枝嘅，咁就應該即係話好多人行。好似唔知去到啦。原來係呢啲維護。地鐵站就應該係嗰個寶林，不過我而家要去埋嗰個先。我而家去埋408.02，應該喺呢一度上面。放棄啦，應該喺呢度上面。嗰度有個鐵閘，不過係要鎖住嘅。研究咗好耐，即係前面嗰個鐵閘係鎖住，唔俾人入。